Hello，大家好，歡迎你返到嚟神神地 Podcast。我係 Erica，呢集特別啲咧，會由我同 Queenie 嘅共同朋友 Felicia 同大家做個分享嘅。咁 Felicia 咧係個占星同人類圖嘅解讀師，佢咧會用占星嘅角度同我哋去解讀每個月亮嘅星座嘅朋友咧點樣去排解佢嘅情緒嘅。咁有興趣嘅朋友繼續聽落去啦。Hi, welcome back。咁實在太耐冇開 podcast 啦，我係 Felicia。咁今日咧點解會有呢個靈感再開翻呢個 podcast 咧？其實我邀請咗一位朋友，我個 friend 嘅。咁因為過去嗰一年咧，由上年嘅6月9號開始啦左右。咁其實咧木星進入咗巨蟹座啦。咁過去嗰一年咧，我諗大家都應該會係集體式遇到一啲議題係同自己嘅情緒管理啦，或者係一啲情緒嘅波動係有關嘅。咁嚟緊啦6月30號啦，嗱巨蟹座呢個 chapter 咧就我哋就完成咗去 move on 去獅子座。咁所以我覺得咧 it's very good 去 review 一下過去呢一年啦，我哋點樣去學習到同情緒啦，同埋我哋點樣感覺到內在安全感啦，我哋嘅身體 feel safe 嘅呢個議題有關啦。咁我今日就揾咗我個 friend Erica 啦，咁佢係一個專家，係一個 expert，就係去幫人梳理情緒嘅。咁不如我等佢介紹下，其實佢嘅工作係做咩啦嚇？你好，大家好，我係 Erica，咁我係個 Spinal Flow 嘅 practitioner 啦。咁啱啱 Felicia 有講過就係會幫 client 去梳理情緒嘅。咁點做咧？就係透過 Spinal Flow technique 咧，去幫人嘅身體去排解一啲儲住咗落嚟嘅壓力啊。佢多數都會係儲住咗唔同嘅，可能係 physical 嘅壓力、情緒嘅壓力，或者係一啲 chemical 化學嘅壓力喺個身體入邊，喺個脊椎入邊嘅。咁透過 Spinal Flow 嘅 technique 咧，就幫人去 release 啲 blockage 啦，令到佢嘅本身嗰個 life force energy 可以行得好啲啦，同埋識得做翻個 self healing 嘅。咁大家都知咧，咁我自己中意研究 human design 啦，即係人類圖啦，同埋 astrology 同埋占星啦，即係或者簡單啲講星座啦。咁究竟我就即係譬如我呢個範疇啦，星座啦，或者人類圖，同你呢個範疇同 spinal flow， 因為你呢個係真係同一個人嘅身體接觸係比較 close， 比較連結多啲噶嘛。咁你會點樣去將呢兩樣嘢覺得融合到喺你工作上面咧？或者我哋兩樣嘢點樣可以可以創造多啲 synergy， 一啲更好嘅作用去 serve 到你嘅 client 咧？我諗 before tap into 嗰個 astrology 點樣去幫人哋再建立一個更加好嘅管理或者處理自己情緒健康嘅時候咧，我想同大家 share 多些少點解我會做 spinal flow，或者可能係透過我嘅分享，會唔會大家經歷緊啲相同嘅課題咁樣？因為我哋大家以前都係教瑜伽噶嘛，咁我就比較以前仲係教瑜伽嘅時候，就比較做多些少係管理痛症啊、rehab 啊，或者好多時啲人嚟揾我都係佢曾經受過傷，跟住呢個痛嗰個痛人咧，佢想透過瑜伽可以有個舒緩或者係管理痛症嘅效果。咁當然我嗰陣時做嘅東西就有啲好似prescribe 咗一個瑜伽嘅治療嘅方案俾佢哋啦，可能做一啲伸展啊，可能係強化啲肌肉啊，都係透過一啲外在一啲嘅肌肉嘅訓練去令到佢可以 balance 翻佢成個身體。咁亦都瑜伽嘅本身都有個效果，就係我哋可以好正面地、好 mindful 地去活動自己身體啦。咁都係幫助嗰人去更加建立一個強啲嘅體感 body awareness 嘅。咁但係我發覺，即係 even 連我自己嘅經歷就係，好似我做完好多啲 physical 嘅 training 啊，或者做完一啲強化完或者鬆完或者呼吸完，好似隔咗一陣嗰啲痛都會翻嚟喎咁樣。咁所以我過往呢2-3年就不停去學習唔同嘅系統，或者係我嘅好奇心啦，帶到去學唔同嘅東西 ，and then 就 end up 就翻嚟 spinal flow 做翻啲身體嘅 body work 嘅東西嘅。咁但係我都會發覺，其實有好多人帶住一啲長期嘅痛症，可能係頸筋膊痛，可能係腰痛，可能係腳痛，邊度痛都好。其實好多時，尤其係好長期嘅話咧，都係 hint 緊，都係提緊同緊我講話，嗰個人有機會係收埋咗一啲情緒喺某一啲特定嘅地方，and then
當你個身體太 overload 咗太多嘅情緒壓力嘅時候咧，佢一定會用佢唔同嘅方式去同你講，喂，唔得啦，我需要去 release 呢樣嘢出嚟，我唔可以再 store 住呢嚿好似垃圾或者一嚿太大嚿嘅塵喺個身體入邊。咁佢就會用好多所謂一啲即係比較 external 些少嘅 symptom 同你講，喂，呢度痛嗰度痛，唔該你處理下咁樣。咁所以好多時唔知聽緊嘅大家啦，或者係會唔會都係可能長期有一啲痛症，或者長期有啲唔舒服，或者硬係覺得好似壓住唞唔到氣，或者個 posture 啦，可能姿勢長期係寒背啊，或者係我哋叫做盆骨前傾啊，或者有好多啲好已經影響到身體外邊嘅一啲東西，其實有機會嗰個源頭咧，都係講緊自己神經講緊自己個神經系統未必係一個好 regulate 嘅情況啦，或者係長期都係喺一個戰與逃 survival mode 生存模式啦，或者可能有機會係一啲情緒嘅壓力係未能夠被疏解，咁所以就當我哋去處理一啲所謂外在痛症嘅時候，其實都需要去引導翻個客人翻去睇翻自己入邊嗰個狀況咁樣咯。係啊，冇錯。到你講話呢個即係astrology 同譬如我而家做緊嘅東西，有冇機會係有 overlap 嘅情況咧？咁我自己因為係我唔係好中意咧，淨係用一個 modality 嘅，即係譬如我係幫客人嘅時候，好多時我都好八卦，喂，你俾你個出世年月日，俾個時間我啦，咁我都好好奇咁樣會 pull 佢個 pull 佢個星盤出嚟，甚至係佢人類圖我都 pull 出嚟睇咁樣嘅。咁其實幫緊我啲咩咧？就係去更加研究我其實呢個人嗰個原廠設定係應該係點樣樣嘅，或者會唔會有啲咩方式可以令到佢有效地去梳理佢入邊嘅情緒咧，即係 let's say 我幫佢好有效地幫佢通晒佢成個脊椎塞住咗啲東西啦。咁但係如果佢一路長年累月累積咗一個未必好健康咁樣去管理自己情緒嘅模式嘅話咧，咁佢有機會都會係積翻啲塵翻嚟嘅。咁所以我都會好想幫啲客人就係點樣可以譬如透過佢個 natal chart 啦，或者透過佢人類圖啦，可以揾到一啲資訊，令到我可以幫助佢，或者令到大家可以研究到一套比較有效啲去梳理情緒嘅方式咁嘅。我諗頭先你所講咧，嗰個健康地管理自己情緒啦，或者有效地去梳理自己嘅情緒，都係一個唔係 one formula fit all，即係應該係每個人有佢自己一個 menu，而呢樣嘢其實係喺無論 human design 啦，或者我哋而家係講緊即係星盤啦，我哋 astrology，你喺你嘅 natal chart 係應該可以揾翻就係 instead of 我不停去試好多唔同嘅方法，或者我要向外求。咁不如我一早知道自己其實我嘅原廠設定係咁，我就不如我直情可能淨試下 experiment 呢一個方法睇下 work 唔 work。咁我自己覺得參考咗，即係因為我又係啦，以前即係 yoga 嘅時候咧都冇認識咁多呢啲咁我哋叫做即係揾翻自己嘅內在力量嘅一啲工具。咁當我認識咗之後，發覺咦又真係有效嘅喎，係真係 work 嘅喎，即係我會覺得未必即係可能啲人就會話你情緒波動啦，即係我呢排唔開心，或者我覺得呢排好 stress，有啲人就會叫你做運動啦，有啲人又叫你去行下山啦，有啲人不如話你去個海度啦，咁有啲人就話不如你對住個山大嗌啦，即係有各種唔同嘅方法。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參考，但係如果我已經可以喺我自己裏面攞到一啲有用嘅嘢出嚟，咁不如我就參考我自己最 work 嘅個方法去用，我覺得就會呢個就係我哋所謂覺得叫做有效去梳理自己嘅情緒咯。好認同，因為我自己咧就係我個 moon sign， 我個月亮係雙子座嘅，咁我係好喜歡寫低啲嘢啦，我好喜歡去好似好邏輯地去理解自己嘅情緒啦，或者我好中意好 electro 咁樣去 process 自己嘅情緒咁樣喎。咁過往咧，我都有做過，譬如一啲 healing circle， 咁我就好中意咧臨尾嘅時候叫大家去 journal， 叫寫嘢咁樣。咁但係發覺
唔係喎，即係我整咗10條線出嚟，諗住你可以填滿晒，因為我係可以填滿晒10條線。因為你係可以好似好 intellectual 咁去分析自己嘅情緒。係啦，咁但係啲人就係填一句 I feel good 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咦，其實係咪呢個方案未必係最適合呢班人咁樣咧？或者嗰個人係啦，嗰個人咁樣，咁即係我就。即係當我喺做翻 spinal flow 嘅時候，講翻而家啦嚇，即係我就發覺其實真係每個人點樣去 handle 情緒都好唔同。咁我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有效地去排解咧？咁樣咁，所以我有陣時，譬如我 work 啲比較密切啲嘅 client 嘅時候咧，我幫佢哋做一啲 intensive 嘅 program 嘅時候，都會包埋一個 integration 嘅 call 俾佢哋嘅。咁好多時，如果個 client 係 OK 嘅話咧，我都問佢攞出世年月日啊時間俾我，咁我就會即刻 pull 晒佢啲 chart出嚟咁樣啦。咁你都有個真實嘅例子可以分享，就係我個客人佢就月亮喺雙魚啦 Pisces 啦，咁佢個亦都係喺12宮咁樣嘅。咁所以佢一個佢自己 share 俾我嘅，佢話佢覺得自己佢而家好喜歡做嘅東西就係好多時會花時間淨係坐喺度，好安靜，唔要任何音樂。即係有啲人可能話聽音樂，有啲人可能係點樣去喐動咁樣。咁但係佢一個可能最適合、最舒服嘅方式，淨係好靜靜地咁樣喺自己嘅空間、自己間房入邊坐低，等自己有足夠嘅時間、空間去沉澱自己嘅情緒咯。你知唔知我笑到咁咧？因為其實我都係極度可以 relate 到呢個 situation，就係咧我嘅月亮都係雙魚啦，雖然就唔喺12宮啦。咁譬如我哋可以即係我講解少少咧，因為雙魚座咧都係一個，尤其是如果月亮喺雙魚座咧，其實我哋會係好無意中咧會潛入咗或者會 immerse 咗喺我哋嘅任何一個環境，而當我哋唔 aware 嘅話咧，其實我哋係會吸收咗好多唔同嘅情緒，可能未必係真係 come from 我哋自己，即係可能係你身邊嘅人，即係或者你去到一間房裏面，你去一個 workshop， 跟住即係因為我以前都會去過一啲我哋叫做 healing circle 或者一啲係 workshop 咧，大家係要做一啲 emotional release 咧，即係我會覺得嗰刻哇！我有一種覺得好 intense 嘅感覺，好似每樣嘢都衝住我而嚟咁樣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好似一個，尤其是因為即係雙魚，亦都係一個即係太容易去吸收唔同嘅人嘅嘢。咁所以咧可能喺當佢要療愈嘅時候，或者我要管理自己情緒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要去翻一個得佢自己一個嘅空間咯，係真係任何嘢都唔需要。咁你當你去到嗰個 moment，你先發覺，哇！我先至可以同其他嘢分開翻。即係有時我覺得係要有一個，即係 negative 啲嚟講咧，就可能係 disassociation 啦。我覺得如果一個 solitude 嘅 moment 咧，係會俾雙魚月亮嘅朋友咧係一個哇，得到自己嘅寧靜啦，而且係因為佢喺嗰個空間裏面咧係。嗰個寧靜係好難去形容，就係覺得哇！我終於可以揾翻自己安全嘅嗰個窩嘅感覺。係啊，係。所以譬如我對於呢個 client 嘅就係我唔會可以好似我自己點樣應對情緒咁樣去教佢或者引導佢，即係我冇得話俾好多個 prompts 佢，跟住叫佢自己做功課填張 worksheet 俾我咁樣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going back to 就係每個人都有佢每個人特定嗰個處理情緒嘅方式，咁倒不如我哋真係翻嚟自己嘅原廠設定，令到自己可以慳水慳力，唔需要話試晒10萬樣嘢，或者可能係要聽某啲權威性嘅人去講一啲咩叫方法叫有效咁樣，反而自己入邊已經有自己最有效嘅方式。你會唔會可以 share 下？譬如我哋有分4大個 element 嘅 signs，我哋點樣每一個火象啊、水象啊、土象啊，佢哋通常會係點樣去處理自己情緒係健康些少嘅？好，咁我戴翻頂帽先啊！咁因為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歸類啦，大家可以作一個即係中性啲去參考啦。First of all，我覺得你不如你去 experiment 下以我所講嘅，或者你即係自己去思考，係咪真係適合你自己先？因為其實如果你要即係譬如我火象都會有呢個 Aries 有白羊座啦，跟住有獅子座同埋有 Sagittarius 係射手座啦。咁其實3個都可以有好唔同嘅一個渠道去令到自己感覺安全。因為月亮係管理我哋除咗情緒啦，而係就係你點樣真係感覺自己安全喺呢一個世界上面咯。
係啦，即係都有啲嘢就係、咦有啲咩滿足到你，令到你覺得 feel satisfied 嘅裏面。咁譬如火象啦，咁頭先我所講就係白羊啦、獅子啦同埋射手啦，都係屬於火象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就係、多數火象嘅人咧，佢哋都需要真係某一啲我哋叫做 physical activities， 或者係一啲真係你要有節奏啊，你真係會喐嘅嘢。而有陣時咧，亦都可能係，尤其是可能係白羊啦。舉例就係、你可能會覺得佢去要 express 自己嘅情緒咧，或者佢要俾自己睇到嘅情緒咧，可能佢會有少少我哋叫做挑釁性嘅。但係因為呢個佢唔係為咗要同你打交，或者唔係要同你去 fight，而係呢個係佢其中一個方式，就係佢要咁樣去感覺到，或者佢自己去管理自己情緒咯。咁所以有啲人就係話：哇，我覺得好 stress， 但係我仲會去打拳，或者我仲會去跑步，或者可能有啲人係我需要去唱歌表演。咁呢個可能係真係佢哋自己一套方式咯。我都有個呢個親戚嚟嘅，咁唔講 specific 邊一個啦。咁佢個月亮就應該係獅子嘅，咁佢會係真係有啲情況下會係特別火爆啦，係啦，即係佢好需要去 verbally 去表達一啲嘅嬲啊，或者係情緒啊咁樣咯。咁亦都有人睇過，即係唔係用 astrology 嘅角度啦，只不過可能其他一啲占星命理嘅角度都有講過話，要小心啲自己嘅情緒，因為有機會會係好火爆咁樣嘅狀態咯。係啦，當然啦，我哋每一個 sign 每一個星座都有佢我哋叫做higher frequency expression 啦，即係療癒咗嘅 expression 啦，或者係我哋叫 unhealed 或者係叫 lower frequency 嘅 expression， 就係未療癒啦，或者我哋唔 aware 到自己嘅情況之下會表現到出嚟嘅一個狀態啦。咁所以 let's say 頭先我講雙魚座咁樣啦，咁雙魚座佢嘅 unhealed expression 咧，可能係同逃避有關嘅，或者佢會係 even 係可能係用一啲 behavior， 用一啲行為，可能係真係同食煙啊、飲酒啊、酗酒啊、毒品啊，或者係即係勁買嘢，或者係一啲逃避性嘅 active behavior 咧，呢個可能就係一個 red flag 去俾大家提示，就係咦，我呢排係咪冇好好去正確地或者健康地去管理自己情緒咯？啱啱講到呢個 addictive 嘅 behavior 咧，都有即係加少少一啲 science 嘅東西落去啦。因為其實我哋身體長期都係一個接收緊出邊嘅 signal 同埋 process 緊我需唔需要去處理或者應對一啲 data 嘅一個狀態咁樣嘅。咁我哋嘅身體會透過我哋譬如由出世到而家一路儲落嚟好多嘅 history 啊、好多嘅 trauma 啊或者 incident 啊過往嘅東西去比對，喂，我呢個要唔要去take action， 呢個需唔需要去 care 呢個，或者其實我唔需要理嘅咁樣。咁如果我哋嘅身體收到個stimulation 啦，而係個身體入邊 support 潛意識係判斷咗我要去處理我 care 嘅，咁但係我冇用一個好嘅健康嘅方式去應對呢個 stimulation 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就會係形成咗你啱啱講嘅 addictive behavior 啦。即係譬如好簡單講，有啲人係會覺得我突然之間感覺到孤獨。咁但係我從來都冇去好好應對呢個孤獨嘅感覺嘅，咁我一 feel 到呢個孤獨嘅感覺咧，我就會即刻去食煙或者去飲酒，咁我就透過呢個食煙飲酒嘅行為咧，去覺得好似已經 soft 咗或者 respond 咗對應咗呢個咁樣外來嘅 stimulation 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點解所謂要講話健康地處理情緒，唔係淨係話喂我想開心啲健康點樣，唔係話我係想即係好快就開心翻㗎嘛。係啦，而係因為如果我哋冇健康地處理嘅時候，好多時就係 addictive 嘅 behavior，即係我哋會有上癮嘅問題啦，甚至可能係我哋長期瞄咗一啲感覺嘅時候咧，身體一定會有方式去同你講你要處理呢個垃圾，咁佢就可能會引申做一啲好奇怪嘅奇難雜症啦，或者係再痛啲，或者係再嚴重啲嘅所謂身體嘅問題咁樣，咁甚至可能係會影響我哋嘅人際關係啦，因為我哋會可能慣咗某一啲 stimulus 嚟嘅時候，我係逃避嘅，即係可能我一 feel 到呢個人係有一個咁樣嘅low energy 咧，我就會離開㗎啦，我就唔會再同呢個人交往㗎啦咁樣。咁所以其實講緊嘅唔係淨係自己所謂情緒健康，而係情緒健康係影響嘅範圍其實都好大咯。係啊，冇錯啊。好，你講完火象，下個係土象啦。土象大家知唔知有邊幾個？就係金牛啦、處女啦，仲有一個
Capricorn 係山羊，應該叫山羊係中文。 yes 咁因為土象嘅人咧，佢哋都真係需要有一啲比較實在啲，或者一啲我哋叫做 sensational 啲，即係譬如金牛佢會比較着重 sensational 嘅方式去回應自己情緒。咁所以佢真係同大自然接觸啦。even 可能係喺處女嘅，可能佢即係執屋啦，執屋可能會令佢覺得非常之覺得有安全感啦。我有個 couple 嘅朋友，佢哋兩個都係月亮喺 Virgo 處女嘅，佢哋嘅 love language 好明顯就係好多 physical touch 啦 ，and then 就係會需要即係屋企會有好多唔同香味嘅東西啊，或者係一啲好整齊啦。首先佢屋企整齊就呢個 question mark，但係佢哋係會需要去即係有好多啲好實質嘅 sensory 嘅東西去幫佢哋去香味嘅嘢啊，觸感上嘅嘢啊，真係啲質感係俾自己身體去感受到嘅。所以有陣時可能係一啲即係for example bowl therapy 或者係成個煲擺喺個身體度嗰種嗰啲 therapy 啊，或者係一啲簡單嘅 rhythm 嘅 exercise， 未必係去到好 activated 嘅，但係可能係簡單嘅跳舞啊，做一啲氣功啊等等，即係你真係要感覺到個人係同翻呢個世界係要有個連結嘅。咁呢個就係 Earth sign， 就係土象in general 啊嚇，咁可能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咁呢個就真係佢哋會 prefer 可能感受情緒或者梳理情緒嘅一啲方法咯。會唔會呢啲人即係譬如聽落去就好似好需要一啲好物質上面嘅東西？會唔會個 shadow side 係好容易去到一啲？譬如如果係一啲我哋叫做 unhealed 或者係一啲另一個 shadow 俾自己一個 red flag 就係可能過度食嘢咯，overeating 啊，過度着重物質嘅安全感啊，呢啲都或者係一啲 over control， 我要控制到好多嘢，即係呢個都可能係我哋情緒話俾佢聽，我係一個唔係一個 balance 嘅 state 嘅狀態咯。明白。最後一個風象啦，我哋有雙子啦，跟住有天秤 Libra 啦，跟住仲有一個有水瓶 Aquarius。咁呢個佢哋咧會偏向咧就係思考型啦、諗嘢型啦，或者係一啲真係可能同 social life 係即係同朋友傾偈啊、寫嘢啊。呢方面會係令佢哋會感覺到 comfort， 即係可能對於佢嚟講，情可能真係同朋友傾嘅，或者我自己屋企吟首詩都可能 OK 嘅，係啦，總之或者我會係一定要寫低某啲嘢，或者去記錄翻呢啲嘢嘅。咁呢個就係風象嘅人咧，可能或者佢哋對聲音都會比較 sensitive， 即係可能 sound 真係可能我哋叫做 crystal ball 嗰啲 sound 係比較向上嘅聲，咁因為可能佢哋會比較呢樣嘢係 more tune in 咯。我自己就月亮係雙子啦，咁我 Big 3有3個都係風象嚟嘅，所以我係一個好 kind of 又係戴翻頭盔啦，好理解風象，因為其實我自己係好 air 嘅人咁樣啦。咁但係我會睇到，譬如我睇翻自己過往一啲比較冇咁健康去處理情緒，或者譬如我係好stressful 或者個神經系統係好生存模式嘅時候咧，我就真係會係諗爆頭嘅，即係我會係用一個要好思考，要去 make sense， 要去 rationalize， 即係要乜嘢都要揾到個原因先，我要諗到個原因。係啦，即係我會好想嘗試好邏輯性地去分析一啲東西，分析自己嘅情緒咁樣。咁所以尤其 going back to 一個大家係成個人類都係有身體嘅時候，好多時太用腦嘅話咧，就真係會未必係一個最健康去處理情緒嘅方式嚟，因為情緒你要去管理佢係好需要個身體有相對嘅 body awareness 啦，去感受，因為情緒其實係身體入邊一啲能量嘅流動嚟嘅，咁所以就係要去提翻自己點樣去 come back to your body， 成日都係 come back to your body，come back to your body， 令到自己可以有足夠嘅平衡去睇到我諗緊啲咩，我 feel 到啲咩 ，and then 唔一定要即刻 make sense 住嘅，咁但係我 at least 要 aware 到我而家係太諗嘢啦 ，and then 我要 OK， 我見到自己太諗嘢嘅時候咧，要將自己捉翻嚟，抽翻開 pass。提自己要翻嚟個身體度，係即係正面嘅諗嘢，同埋係咪？即係可能你睇本書，你都覺得可能係好 feel 好 nourished，即係睇到本好嘅書咁樣，讀咗一篇好靚好正嘅詩，你都會覺得哇！呢個我已經覺得我個情緒係 feel good 咗咯。
啊，呢個我認同。如果我有一啲文字係可以幫我 express 到我自己想 express 嘅東西咧，我會好鋸嘅個感覺。冇錯啦，呢個就係雙字啦。咁跟住就係水象啦，水象咧就係有呢個巨蟹啦。頭先我哋所講，啱啱嗰年其實我哋嘅木星都係呢個水象嘅巨蟹啦，跟住有天蠍啦，同埋有雙魚座嘅。咁水象咧，我覺得因為佢哋本身就係一種情緒型嘅一個星座，咁佢哋對於情緒咧，其實係有一種咧好吸收式啊，而佢哋其實亦都係一種咧好 instinct 係好直覺型，可能其實佢哋好同埋佢哋好多時咧都會做咗個角色，就係去 mirror 人哋嘅嘢咯。咁所以對於水象嘅星座咧，佢哋係要面對情緒或者 handle 自己嘅情緒咧，首先係頭先所講就係，我會建議係真係有一個佢哋叫做自己嘅空間。自己嘅空間去揾翻屬於自己嗰個 state 係究竟乜嘢咯？呢個我覺得咧純粹自己嘅觀察，因為我身邊都多水象、月亮喺水象嘅人嘅，尤其天蠍啦嚇。咁即係你會發覺係佢哋係真係需要，好似你咁講，需要好多空間啦，同埋係佢哋對於情緒嘅感受係會感受得好深。咁當然，如果你有呢個空間，有呢個 capacity 去俾自己感受嘅，係呢個你靈魂選擇出世嘅時間啦嚇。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可能佢個 shadow form 就係會選擇去唔理、唔感受、mute 咗佢，甚至 dissociate 咗某啲感受，話自己係 feel 唔到嘢咁樣咯。係啊，但係又得意咧，水象星座。即係如果月亮水象星座咧，好多時咧佢又真係自己即係自己叫做咩收埋咗一段時間，即係自己調節完呢段時間咧，佢會走出嚟又走翻出嚟冇事嘅喎。即係佢會係純粹，因為我覺得佢哋亦都有一個自己會識得調節嘅機制，即係水象係啦。咁當然咧就係即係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啦，就係即係你可以好感受到，亦都可以我選擇好唔感受。咁所以咧水象嘅話咧都要真係留意自己會唔會成日會吸收咗好多唔同嘅能量啊、情緒啊、人哋嘅所有嘢啊，亦都要真係好重要就係真係有一個叫做自己獨處嘅時間咯，即係你可以同 nature 獨處嘅時間，或者你純粹真係即係好叻嘅 daydreaming 啦嚇。咁你真係可能喺 sofa 度望住個天。但係可能感覺到呢，但係你會覺得好，即係你會覺得真係好舒服嘅喎。你又即係覺得呢個哇，呢個真係 so soothing。咁我自己係好中意一條友去沙灘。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令到我好似 charge 咗咁樣咯。咁呢個真係大家可以參考下咯。啱啱你講自己一個人去沙灘咧，即係我就會覺得。哇！我呢個雙子月亮嘅人，我自己去沙灘，我會黐線咯，因為我會好多嘢想講，但係冇人同我講，所以就係又係 go back to 嗰句，就係每個人點樣去 handle 自己情緒，其實真係有一個最開心、最舒服、最 balance 嘅方式嘅。咁而另外一個重點就係我哋對於自己嘅 body awareness 咧，強唔強或者有幾 connect to 自己身體咧，都好影響自己點樣去處理情緒，因為有陣時我哋即係情緒係一個真係喺我哋身體入邊，我哋嘅筋膜啊，我哋嘅神經系統入邊去流動嘅一個能量嚟嘅。咁如果我哋可以好感受到個身體嘅時候，我哋身體會 pick up 到多啲嘅適合嘅 data 啦，應該咁講，去等自己個身體個腦袋去 process， 或者係有陣時未必需要 process 添嘅。咁但係 at least 我可以 make sense 到我嘅 reality 係乜嘢，我可以emotionally process 到我而家當刻所有接收到入嚟嘅資訊 ，and then 我唔會 either 變咗黐線啦，或者我唔會要收埋晒啲嘢啦，或者我唔會要去到解離嘅情況。咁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嚟緊會同大家分享一個 workshop 啦，就係由一個astrology 嘅角度同埋一個神經系統身體嘅角度，去點樣去 tap into 我哋嘅情緒，令到自己可以 build 到一個更加健康嘅管理自己情緒嘅方式。係，我哋都好期待呢個 workshop 同大家見。咁咧，大家可以之後follow 翻我哋嘅 Instagram 啦，我哋就會公佈翻一個 workshop 嘅內容。咁希望喺呢個內容咧，我哋會做到係比較 interactive 啦，細班啦，即係每個人都會 take away 到真係對於自己最即係比較 personalize 嘅嘢咯。係啊，係啊。我哋要唔要分享下暫時大概我哋個 plan 係點樣樣，會做啲咩？個 plan 係每個人都會，首先你要有自己嗰個 natal chart 啦。OK。咁因為我自己 plan 就係比較真係細班，可能頂
最多係6個人一班啦。我覺得係真係大家攞住自己嘅 chart 去，even 你其實你話我真係一啲都唔識星座，咁我覺得你點都會識啲嘅，即係你點都知自己太陽星座係咩嘅咁樣，咁唔緊要嘅，因為我哋係用一個我點樣幫你去解釋呢個 the language of the star 就係佢係其實講緊一個咩語言，即係只不過我就係OK 我哋講人話，咁我而家知道就係啲星星啲 planet 係講咩話，咁其實我哋就會好容易解釋到咯，咁所以就冇任何學過 astrology 或者你純粹平時係有興趣聽過一啲 astrology 占星嘅資訊都歡迎參加，咁就會比較我覺得係比較 cosy 啲啦，大家 interactive 啲啦 ，more discussions 啦，即係多啲討論啦，而唔係淨係我喺度講嘅，大家就喺度 job notes 嗰啲咯。咁你做完你嗰 part 嘅話，咁我會做啲乜嘢咧？咁我哋會 go back to 我哋嘅身體啦，點樣去透過唔同一啲mindful 嘅動作啊、movement 啊，或者可能一啲係呼吸嘅技巧啊，令到自己可以增強翻自己嘅 body awareness，可以有效地去感受翻自己身體，感受翻自己內在嘅感覺。感覺唔一定係淨係情緒嘅，即係我純粹可能係點樣 connect 住身體，慢慢去 build 多些少 connection 嘅時候咧，咁都可以幫助大家。除咗我學習到一啲知識係點樣為之有效地管理情緒，而我都可以實踐翻喺自己身體入邊，等身體個感受同嗰個知識可以有個融合嘅位置咁樣咯。好啦，我哋時間地點就會再遲啲公佈啦。咁喺個資訊欄呢個 podcast 上嘅時候，我相信應該啲 details 都會 finalize 咗。我估應該係啦，睇下我剪片有幾勤力啦。係啦，好多謝晒 Erica 今日 ，thank you，拜拜。